Hello，又係我 Cherry 表姐，我係影姐，好啦，今日我哋又介紹邊度咧？博愛你又係火炬喎，呢期好多香港人買火炬喎，係因為好似跌價跌得好犀利嘅，咁啊好抵買嘅而家呢個時候。好，介紹下呢一度有啲咩特色嘅嘢先。首先呢個博愛你咧，佢係毛坯開始裝起嘅。因為博愛你咧賣出個樓咧，全部都係清水樓。如果業主一嚟到呢啲毛坯咧，睇到就好頭痛啦，要由邊度開始做起咁樣。不過唔使驚，交俾我哋就全權幫你搞掂晒，會幫你設計好啦，根據你自己選嘅材料啦，搭配翻入去你屋企裏邊啦。之後嘅話咧，到家私啦，到電器啦，全部都由我哋呢邊去幫你跟進安裝啊，各方面嘅嘢嘅。咁介紹翻呢間屋先。咁呢一間屋嘅話咧，個業主咧就好犀利，年輕有為，好多層樓啊！我哋呢個業主咧就比較信任我哋嘅。我哋嘅設計師叫小婷嘅。咁佢設計咗出嚟之後嘅話咧，就業主係一次都冇更改，因為佢好中意呢個風格。咁所以嘅話咧，一畫咗出嚟之後咧，就即刻按呢一個嚟去施工啦。咁就冇更改過任何嘢嘅，即係同效果圖落嚟嘅都幾乎上係一樣。咁呢一間屋咧嘅賣點咧，其實就喺個廳呢度嘅，因為佢基本上都以灰色調為主啦，灰色同埋一啲灰白色咁樣去搭配嘅。你睇，大家可以睇下呢個背後呢個餐邊櫃，係即係呢個背後呢一個餐邊櫃嘅話咧，佢係會係一個深灰，然後再加呢一個門嘅淺灰，佢唔係白色嚟嘅吓，唔係純白色，佢係淺灰啊。咁所以嘅話咧，就迎合到佢呢一個咧，就係佢黑得嚟又唔會話太暗沉。呢個咧我都會建議咧業主咧由翻呢個道門嗱，因為點解咧好多屋苑咧，即係好多小區咧都規定咧用翻佢哋原裝嘅門，咁佢個原裝個門咧就木嘅色啦，咁但係如果襯翻起間屋咧，就其實真係唔係好襯嘅，有少少格格不入。係啦，可以建議業主油翻，係啦，油翻淨係油裏邊油翻灰。係啦，準備咁啊襯托翻，即刻成個效果就完全唔同晒㗎啦。咁講翻嚟呢一邊先，咁呢邊咧呢度咧就屬於一個餐廳嘅區域。咁呢個餐台咧都係迎入翻咧我哋同我哋嘅效果圖都差唔多㗎啦，都係灰色，即係黑色嘅餐台。黑色嘅凳，跟住嘅話咧，因為呢度係毛坯裝起，大家可以睇下呢度，我哋依然都係幫業主咧裝咗一個直飲機嘅。咁呢個直飲機咧都係毛坯開始裝起咧，我哋就要事先咧就要先從廚房呢邊一直埋管出到嚟呢一度。咁之後咧裝修完之後咧，先至可以裝到呢一個直飲機。假如你係精裝房嘅話咧，你又想做呢一個嘢嘅話咧，就除非你係拆地下啲地板磚先至可以做得到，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唔可以噶吓。做喺廚房又得唔得咧？做廚房就可以，係啦，即係可以做廚房。係啦，冇錯啦。咁呢個餐邊櫃嘅話咧，我哋就幫佢做咗一個，即係正正常常嘅軌道插啦。基本上挨家挨戶都有噶啦，而家啦吓。呢度咧叫做流動拖板，係非常之方便嘅吓。咁樣作佢就係作咗噶啦。你呢啲軌道插我哋就展示得好多次噶啦，就唔再展示啦吓。咁呢邊嘅話咧就係做咗一個玻璃門加燈帶，咁呢邊咧全部都係啲櫃筒櫃門啊。咁呢邊咧就做咗一個令到呢一個櫃冇咁死板嘅一個格柵，再加啲一盞吊燈咁映射落嚟呢度，到時放一個比較特別嘅盆栽啊，或者特別嘅飾品就會好靚噶啦吓。咁我哋就過到嚟睇下廚房，就幫佢做咗一個呢個3連動嘅廚房門。3連動嘅廚房門嘅話咧，因為就會顯得呢個出入呢個空間咧闊落啲。係啦，咁啊呢個衫關埋咗之後嘅話咧，我哋係幫佢做咗一個灰波啊。咁因為唔係超白嘅清波啊，超白嘅清波咧佢會顯得咧一陣唔知裝咗門撞咗埋去，所以我哋幫佢做咗個灰波。係啦，同埋呢啲咧就係咧即係上高路軌嚟嘅，下邊就冇嘅，係啦。咁而家我哋好多香港都會建議係做呢一類型嘅啦。但係呢一種類型嘅話咧，又普及一下，即係普及一下大家吓。因為呢種類型咧，佢第一嘅好搞衛生，咁亦唔會踢角。但係佢唯一唔好嘅弊端就係話咧，因為全靠上面吊，所以佢冇咁耐用。當然一定係會有少少軌道，而家有興一條好薄嘅銅條嘅。呢啲有少少嘅軌道，
我哋叫做銅條咁樣凝聚喺下邊嘅話咧，其實佢都唔踢角，但係就事實講係冇咁好搞衞生嘅。咁呢個通鋪咧就會用呢啲咧去迎合翻襯托翻係噶。其實呢啲三節門嘅話咧，內容性咧都係好襟嘅，只不過係話咧，佢一定係冇帶有軌道咁襟啫嚇。呢個係有門嘅廚房，係半開放式啦，我哋呢啲叫做。冇錯，係啦。咁呢個廚房嘅話咧，我哋就幫佢咧做咗冰箱，即係一個係連體櫃嚟嘅，一個冰箱，一個蒸烤箱。然後呢度係可以放嘢，呢度嘅話咧就係都係可以放下啲醬油啊。呢度咧就係我哋幫業主做嘅廚櫃咧，全部都係麻石嘅櫃體，大家可以睇一下。嗱，麻石嘅櫃體呢啲全部係石嚟嘅。咁因為會喺裏邊，所以嘅話咧，呢啲石咧就唔需要用翻呢啲石英石啦，因為全部用晒石英石，成本稍微會貴一啲。咁下邊咧就用正常嘅麻石，跟住呢啲係鋁門。無論你成個廚房浸咗都好啦，佢唔會浸埋到任何嘢，因為全部係冇木頭嘅嘢。咁至於上面嘅話咧就會有噶啦。呢裏邊咧就係正常嘅木材，多層實木板，係我哋啲板材。跟住咧外邊咧呢個都係鋁嚟嘅。呢個咧門咧都係做全鋁嘅，咁你無論係呢個廚房點潮濕都好啦，你點抹都好啦，咁呢啲門咧都唔會話會有損害啊，或者會崩邊啊、會爛啊、會潮濕啊呢種情況咧就唔會出現咯。咁因為我哋做嘢都係做一啲即係廚房同埋洗手間咧係使用性係最長最多嘅地方嘅，所以亦係潮濕比較多嘅地方，所以我哋用料咧都要考慮到嗰個實用性咯。咁廚房咧就介紹到差唔多啦，咁我哋去我哋個大廳位。呢度嘅話咧，我哋幫業主咧做咗一個滿床嘅電視櫃，即係當你屋企覺得你嘅儲物空間係唔夠嘅情況下咧，就建議做呢啲咁樣嘅全個嘅儲物嘅電視櫃啦。咁樣嘅話咧，就你會有更多嘅地方可以儲物，譬如呢啲啦、呢啲啦、呢啲啦。同埋呢度一排櫃桶，全部都可以儲物嘅，包括呢度呢個咁細細嘅空間位，都幫你攞嚟儲物。跟住咧，呢度咧就幫佢做咗一個係特色少少嘅吊燈，係啦，就令到呢個電視櫃咧就真係唔會話咁滿床、咁壓迫。呢個電視櫃而家香港都好少做呢啲，我哋以前叫組合櫃啊，係啊，即係成個咁樣，又叫組合櫃，係啦。所以而家真係少嘅，因為就係嗰個壓迫感。但係你話內地咧，可能個廳夠闊咯，所以咧做落去咧就個壓迫感就冇咁犀利。嗱，呢個 sofa 咧又係喺我哋呢邊訂㗎，係啦，喺阿喜姐嗰度訂㗎啦。係啊，嗱呢個 sofa 咧就迎合翻我哋後邊呢一幅背景床。呢幅背景床咧，佢會有金屬元素啦。會有護床板啦，再加硬板啦，再加格柵啦，佢係會有幾個元素喺度組合而成嘅。呢個護床板，呢個背景床，呢個背景床我都好中意嘅，比較大氣。你都係中意啲深色嘅類型嘅多？我比較中意深色嘅嘢。係啦，係啊，有啲人就覺得啦，深色係比較酷嘅感覺嘅。係，我覺得深色嘅嘢顯得高檔。呢個露台嘅話咧，就通鋪咗出嚟之後，就幫業主做咗一個正正常常嘅落地窗啦。因為呢度4樓，相對嚟講樓層比較低少少嘅。咁我哋呢度咧就幫佢做咗一個嵌咗入去嘅電動晾衣架。即係做個假天花咁樣，跟住平咗呢度。係啦，又幫業主普及一下呢種電動晾衣架咧，可以做咁樣嵌入去，亦可以做就咁樣明裝，都靚㗎嚇。好，跟住呢度再做咗個櫃俾佢，愛嚟擺下啲日常用品啊、清潔用品啊咁樣。呢度就正常洗衣機咯。呢間房咧就係業主嘅私房嚟嘅。係啊，我見佢都做好多櫃啊，可能佢真係好多雜物，好多嘢要擺。係啦，呢個係業主嘅書房嚟㗎。我覺得呢個咧，呢個書台咧真係夢寐以求嘅書台嚟嘅，夠晒大啊！咁呢個書櫃嘅話咧，都同大家普及翻啦。書台嘅話咧，我哋一般呢個深度咧可以做到500到600之間都可以嘅。而家呢一個咧係500嚟嘅。咁再對上呢度咧，因為咧呢度會坐住，之後咧呢個位咧我哋會選擇係縮翻入去，唔係話並排一樣咁出，因為咧導致你起身嘅時候會撞頭，或者做嘢嘅時候會有啲壓迫感。所以咧上邊呢個吊櫃位咧就建議係縮翻埋去。呢度咧就做深啲係可以嘅。其實呢度係2個衛生間嚟嘅，但係就拆咗，主人房拆咗一個衛生間，就剩翻呢一個衛生間啫。係歡迎我。
呢個衛生間嘅話咧就簡單配置啦，正常嘅配置啦，一個淋浴間、淋浴門，跟住一個黑色嘅馬桶，再一個無死角嘅一體洗手盤。咁呢度嘅話咧都係以深色調為主，都係全部都係深色調嘅磚，深色調嘅磚啊。然後嘅話咧都係做咗淋浴門。主和嘅話，業主都放咗一啲物品喺度噶啦，因為都入伙啦，準備啦，係啦，咁都已經係陸陸續續將啲嘢搬翻嚟噶啦。咁呢度咧本身咧就有個窗台嘅，我哋幫佢拆咗之後咧，業主咧依然都係做翻一個地櫃喺度，就只不過係話可以攞嚟儲物啊。呢度咧就係有四個1、2、3、4個櫃桶仔，之後呢邊咧就全部都係啲門嚟噶啦。咁就攞嚟放下啲小物品咯，係啦。我見到咧呢個設計咧，其實咧你睇到咧成間屋咧都係一個風格，就係現代。咁全部咧都係同一個通嘅。咁喺呢度咧呢盞燈咧都配合翻咧喺個廳嗰度嘅喎，係做翻個吊燈喺度噶啦。係啦。咁啊想問下啦，好多人都想知嘅，由一間毛坯做到呢度咁樣成個精裝，有埋家私各樣。今次呢一個單位又做咗幾多錢咧？連埋家私我就唔係好記得，因為呢啲床墊啊同埋 sofa 啊呢啲嘅話個費用咧大概係去到2萬蚊左右嘅。包括窗簾啊，係啦各樣啊嗰啲，係啦嗰啲叫家具啦，現成買翻嚟嗰啲啦。係啦，冇錯啦。咁而呢一間屋嘅話咧，成間屋從毛坯開始裝到落嚟到而家呢個咁樣嘅話咧，大概嘅話咧，因為咧中途會有加減嘅項目喺度，簽合同落嚟嘅時候咧，呢一間屋嘅話咧嘅費用咧大概係去到20出頭嘅。係啦，可以整到成間屋咁樣啦，靚啦，係啦，因為呢一間屋咧業主採用嘅瓷磚咧係80×80嘅瓷磚嚟嘅，大家可以睇一下，呢啲係80×80嘅地板磚，80×80嘅地板磚咧相對嚟講咧費用嚟講咧會比75乘米半嘅話，無論磚啦，或者係貼嘅人工啦，都會平嘅。原本咧係一個洗手間嚟嘅，你睇到嘛？呢度咧係有一幅床，係洗手間嚟嘅。我哋幫佢拆咗，之後咧就做咗呢個大衣櫃。呢個衣櫃咧，我哋都幫佢做咗一個比較特色少少嘅造型嘅。呢度咧呢2格咧係櫃桶嚟嘅。其實咧，我覺得啊年紀大少少嗰啲業主咧，唔想踎低直腳痛嗰啲咧。櫃桶咧喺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啱啱好嘅，方便係啦，非常方便攞嘢啊！我覺得嚇，咁呢啲咧就係正常嘅掛衣區啊，掛衫呢個高度掛衫，亦唔需要話咁樣，即係正常掛就可以啦。呢個高度啊，包括啲上邊呢個高度都係正常掛就可以啦。嗱，我咁嘅身高正常掛都 OK 嘅。所以呢個衣櫃嘅話咧，我哋就會迎合咗即係每個業主嘅人體需求咯。呢個單位真係2房2衛3房係，仲有個書房係啦，仲有一個應該係客房或者雜物房嘅係啦，我冇介紹到嘅係啦。咁就今次介紹嘅嘢咧就到呢度為止啦。咁每一次咧我哋都會有啲小知識。好嗱，好多人都會話㗎啦。嚟得可能內地退休又好啊，或者住都好啦。其實好多人都想做一個居住證嘅。居住證就相當於喺我哋大陸呢邊嘅身份證。係啦，咁而做呢個居住證咧有咩用途咧？咁好多人都可能會買醫保啦，尤其是退休啦，你即係需要有份醫保啦，去即係 fulfill 翻你個喺度生活嗰個啦。以前睇醫生都要居住證㗎。而家唔需要，而家唔需要啦，係啦，而家唔需要。好啦，咁居住證咧係要點樣先至可以即係攞到咧？第一樣嘢就係可能你租屋都得嘅，租屋咧你個約咧係有半年以上咧就可以申請到個居住證。咁另外咧就當然買樓啦，跟住你就會出示咗本紅簿仔俾佢睇到，咁你就更加可以做到居住證啦。咁同埋居住證咧每一次咧就係為期5年度嘅，係啦。咁5年之後又要再續。係啦，5年之後又要再續嘅，所以有啲可能你今次依期住喺中山，咁你就會做個居住證喺中山，但可能我又轉咗去珠海喎，咁你到時可能就會轉翻去珠海咁樣，係啦，就方便翻你到期時嘅。咁其實辦理呢個居住證都比較簡單嘅。係啊，仲有一樣嘢就係，如果你喺中山嘅話咧，好多咧都會想
揸架電瓶車，係啦，就唔知如果你識單車嘅話，就基本上都可以揸到嘅電瓶車。因為咧有陣時你即係可能出出入入啦，即係如果你真係冇部車嘅話，好唔方便。有陣時 call 車又未必 call 到啊。咁其實電瓶車係一個好方便嘅，咁就一定要有居住證先至可以上到牌，先至可以揸到電瓶車。咁呢個就係少少嘅分享。想揾裝修，香港嘅裝修、珠海嘅裝修、中山嘅裝修都可以揾，廣州嘅裝修係啦，都可以揾翻我哋嘅，係啦，冇錯關注我哋嘅頻道，訂閱我哋嘅台，然後嘅話咧有需要裝修嘅話咧就私加下我哋嘅微信或者係 WhatsApp 我哋嘅，你覺得我哋老細價錢合理，你再揾我哋傾下一步嘅細節都係 OK 嘅。咁再提及翻，咁我哋公司咧亦有一個係幫業主喺中山大灣區翻嚟呢邊買樓一個免費驗樓呢個服務嘅。咁如果你喺大灣區呢邊買咗樓，而幫你賣樓呢個 sales 咧，佢冇提供到呢個驗樓服務俾你嘅話咧，你可以聯繫翻我哋。咁我哋呢邊咧會係免費幫你驗樓，會有正規嘅驗樓報告書嘅。咁之後呢個報告書發到俾你，你發翻俾管家，管家就會根據我哋呢份報告咧去進行一個執收噶啦，係啦。咁今期就差唔多啦。係啦，咁如果你有啲咩想知啊，或者對我哋有啲咩意見啊，各樣咧，歡迎你留言俾我哋，我哋會好快覆你哋嘅。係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好，拜拜。